就好似西湖咁靚。哦，佢用嗰個壽字。我查咗嗰個揚州燒賣係咩意思？係唔好嘅嘢。哦，講嗰陣，反正我唔知道，冇聽過。反正我都唔緊要嘅呢個，即係既然有呢個典故就呢個係冇問題嘅，無論好與唔好都係典故啊。佢就講嗰啲女子啊，即係剝削到哨。咁嘅咩？即係佢專門有啲人養嗰啲女子嚟去供嗰啲咩宮廷啊嗰啲咁樣就剝削啲哨咁。呢隻花咧，離開澳洲睇哦，有啊，澳洲好常見啊，好常係啊係啊，好粗生。咩嚟㗎？但係呢度我第一次見，咩嚟㗎？我唔知叫咩花嘅。係咪呢啲啊？唔係嗰種。你都唔知咩？你睇下使唔使俾錢啊？你睇人哋嗰啲維護工，成個園咁大，人哋要花費幾多力量去維護佢啊？係人工費。係啊。我哋喺上次去日本都見到啲人喺度收枝啊，收嗰啲松樹嗰啲枝。這裡不是也有紅葉嗎？嗯。到處都有紅葉。呢啲紅葉係有啲日本感覺啦，係啊係啊係。即係我依家覺得好似南京唔夠呢度靚。係咪咧？係。不過我哋唔知係咪去到南京之後嗰個 timing 唔同。呢個南京啲霧霾太犀利啊！